Hello，Hello 姐姐。Hello。係姐姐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Ria Rachel Pamungkas。OK，姐姐今年你幾多歲啊？我今年29歲。哦，29歲。係啊。你結咗婚未啊？我未結婚。未結婚。係啊。你嚟咗香港3個月啦，差唔多係咪啊？係。咁而家僱主同你解約嘅原因咧，唔係你嘅問題，僱主話你係好嘅。OK。係。咁咧主要原因咧，因為個小朋友跟慣咗個媽媽，佢就唔肯跟陌生人啊，變咗咧冇辦法之下，僱主先至幫你解約。但係僱主咧係真係會 support 你嘅，佢唔介意你新僱主打電話問佢嘅，可以嘅。OK。咁咧嗱，你而家可以湊小朋友係咪啊？係啊。你亦都可以湊老人家。係啊。咁好啊，我會盡快。你識買餸嗎？識唔識買餸？我識啊。你識買餸，你識煮飯，你識煮飯。我識係啊。好，咁我就會盡快幫你揾到僱主嚇。咁希望你好快有一個好僱主啦。係啊。OK，好，唔該晒你，唔該，拜拜，拜拜。